再介紹另外一位參賽者。咁啊，因為有啲 over， 我哋要快啲啦。好，咁樣咧，第14位參賽者就係鄧耀強，強哥，小強。其他一啲嘅朋友，係因為動漫嘅朋友，sorry。可以攞咪？你可以用翻嗰啲。用呢支得唔得？唔得。係咯，你你用係對我哋用㗎啦。俾我。多謝啦，你講真係，哇，起身，係咁啊，頭先聽完，唔係頭先我話第一位阿 Oscar， 咁講一個小巴故事啦，咁我即刻令我勾起一回憶，咁啊，即係我嗰陣時住屯門啦，咁又係搭車出去美孚咁上下。唔好咁驚住，唔係咁我都係上搭車上去想問，喂司機，跟住我都未問，跟住司機同我講話唔好叫我司機，咁跟住點樣咧？咁我呆咗嗰陣嘢，咁點啊？唔係嘛？拗線啊！因為出去嗰啲小巴好快，有冇搭過？唔係呢個，我講翻俾我聽嘅啫。即係嚟到新亞啦，講翻啲關於新亞啦。咁新亞嗰時住宿舍啦，咁啊宿舍見到有啲好大隻嘅老鼠啦，咁啊匿埋喺罅度，咁我哋即刻揾啲雜誌啊，咁攝住佢啦，即係唔好俾佢走出嚟啦。咁我哋手頭上得本漫畫雜誌叫 Speed Up 嘅一本雜誌嚟嘅，咁啊塞晒落去，咁諗住即係佢走唔到出嚟啦應該。跟住唔係喎，有人話喂唔係喎，咬爛啲雜誌食咗落肚咁走出嚟咯。跟住我話唔驚嘅，應該都塞得下嘅。唔係喎，隻老鼠食咗 Speed Up 會變超音鼠嘅喎。咁啊，再講多個關於新亞啦，都好難嘅呢個不過。咁啊，即係當年新亞就叫新亞桑拿啦。咁點解唔係聯合桑拿，唔係逸夫桑拿咧？咁因為聯合搞航空㗎嘛，逸夫係炒飯㗎嘛。咁所以新亞就為做桑拿啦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係一個 game 嚟㗎。呢個 game 已經跌咗落地，冇爛到啦，所以。咁啊，再講埋最後一個啦。我啲已經冇乜㗎啦。咁啊，講有一次就係落啲啦，落啲就同啲好似兩位司儀咁靚女一齊落去啦。咁啊，見到有人嗰陣時好興嗰啲包住頭巾咧，叫 big dance 啊，咁啊包住落喺個地轉，哇好型啊，好靚仔，個個都話好型啦，咁走，跟住問我見嗰兩個司儀咁啊，即刻走急急腳咁走啊，跳完 big dance 之後問佢咩事啊咁樣，跟住佢哋話喂，條友頭先跳 big dance 嗰度，啱啱嗰邊先有條友嘔完落去，佢包住個頭，包住毛巾，係咁轉咯喎，你唔見佢頭上面仲有呢粒。快啲走，跟住繼續走。好，講完。唔該晒你，我都啱。係啊，強哥都勾嘴。唔該聽你講話，呢個係 game 嚟嘅，就知我。係啊，大家都好清楚啊，不如快啲投票啦！快啲投票啦，咁而家1、2、3。咦？啲波棒好似越嚟越少咁樣。係咯，喂，大家唔用嘅。喂，就算掉咗皮都可以舉起嘅喎。我哋唔介意喎。嚴禁不文啊！武器都可以舉起佢㗎。喂。咁我哋計分先，就等下大家緊唔緊張咧，強哥？見到你一定緊張啦。都咁㗎，而家啲人都得咗一陣喎，都唔知點應對，跟貓怕狗咁樣。點完未咧？咦，似乎好難抉擇喎。俾少少時間你又去拉下票啦。咁結果好似已經有咯喎。咦？大家都對晒喎。係啊，咁結果就係交叉係比較多㗎。係咯，你哋個個都交叉㗎，最後唔使玩落去㗎咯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強哥，你都覺得合流啊呢個，你唔係唔入流啊，唔係唔合流。